Hello，聽唔聽到？聽到啦，妹妹。想問下點樣改變下消費觀啊？連個咪未啊？之前話吓？你之前連個咪啊？我冇啊，之前有一個又係大洗俾老公，又係大洗啊！你洗咗去邊度啊？打牌咯，即係賭啦。係啊，呢啲唔關消費觀事啦吧？呢直頭係屙屎啦吧？呢啲陋習點改啊？冇得改啊！我知除咗你揾啲打牌，我細路先得對好㗎。打麻雀啊？多嘢都提唔起興趣啊。打麻雀定係德州啊？麻雀啊，啤牌都有玩啦。唉，冇底洞。我都係黃賭毒啊，最毒就係我個人又唔鍾意購物，又唔鍾意買嘢，又唔鍾意飲酒，又唔鍾意溝仔。你要遠離嗰班人先得。輸幾多啊？平均每個月？舊年平時都有打開嘅，其實從2020年開始打。咁肯定輸多過贏啦，唔使講噶啦。咁你覺得呢啲有冇俾人作局咧？唔係重點，俾唔俾人做局？人哋做局咧，只不過你係輸多啲。你確認呢班人做你局，你知唔知你會點啊？唔知啊。你確認呢班人做你局，你會換個地方賭。所以核心係你嗰個賭癮，而唔係佢有冇做你局。賭癮點解啊？冇得點解啊？你搵啲其他嘢搞下咯。我就唔中意賭嘅。你知唔知我看守所牛丸我都唔敢賭，因為我確認自己冇賭運。世界盃輸咗幾多唔講啦，已經真係冇呢個運。我就係行唔到偏財。不過人哋話直播都係偏財，唔怪之我咁閪講。冇啊！你確認自己冇呢個。依家都好似 total 輸幾多啊？有60萬話。食咗佢唔好。1年啊，差唔多8個月左右啊。食咗佢唔好。而家搞到我條仔好似佢日日話我廢嘅。個個都怕咗你啦，唔單止你條仔啦。我都話啦，你男人啦，黃賭毒啊，1000萬碌嘢都斷啦。你攞1000萬去食啊，人都食死啦。賭冇個一鋪過嘅啫，可能冇。我就好神奇，我條仔咁有錢，佢只中意打機，佢打機又唔充錢喎，咁都消磨到時間喎。所以佢有錢咯。好神奇啊！所以佢有錢咯。點解可以佢又唔充值啲遊戲喎？所以佢有錢。呢啲係咪自律啊？唔係自律啊，佢就係冇咩興趣。咁你話玩嗰啲競技遊戲嘅，你買個皮膚有咩意義啫？我原皮一樣打贏你啦，係嘛？冇啦，話俾你聽，你如果停唔到落嚟，你自己玩。因為佢經常打機都唔陪我，我經常去打牌。呢個唔能，呢個喂，你呢種就有啲離譜咯。即係個老公偷食，就賴個老婆唔陪我。你一日到黑啲心機喺晒啲小朋友度，一日到黑不聞不問，一日到黑冇情緒價值，你唔能夠咁樣吧？你唔能夠因為佢搵到自己嘅興趣愛好唔陪你，你就係你去賭嘅理由吧？係嘛？你唔能夠咁啊！做人唔可以咁啊！離晒大數啊！有啲佢唔係揀咗最平嘅嗰樣消磨時間嘅嘢咩？你都應該係啊！你都應該係啊！你應該玩個性價比高啲噶吧？你飲酒都幾千蚊晚啦，係咪？你釣魚佢中意飲酒，我又唔中意飲酒。我舉個例子啫，我係話你搵啲平啲嘅消遣項目得唔得啊？你唔可以咁嘅，你總有一日你玩殘晒。好似呢啲賭癮真係好難戒，好似玩咗呢啲，好似玩咩其他冇乜心機。你咪玩歡樂豆咪算咯。依家其實有戒咗幾個月嘅，但係都係會喺線上邊，都係會要打牌。你玩歡樂豆咪算咯，我知啊，你哋嗰啲線上有得打。係啊，有個粉絲截咗圖俾我啊，佢哋德州嗰個軟件裏邊有句佛山老張啊，咁問係咪我啊？我話你放心都得啦，你喺上面一定見唔到我。唉，其實咧呢啲錢咧係本身想換台新車嘅，咁本身想換新能源，你覺得呢啲新能源車係咪過多幾年先入手啊？唔使啊，幾時入手都啱啊，好成熟啊啲技術。哦。你冇一副好牌打爛啊，真係。你先同嗰班人斷聯先啦，我覺得。但係我私下都有借錢俾佢，咁未還晒佢，我想拉黑都好難啊。你借錢俾個賭徒？係啊。冇啦，你真係唔知個腦諗乜嘢。佢有俾利息我嘅。人哋要嘅係你個本金啊，你睺人哋嘅利息。又係因為
可能係老鄉啦，特別熟悉嘅啦，即係佢係開廠嘅。你知唔知熟人係攞嚟做咩噶？吓？熟人係攞嚟做咩噶？知唔知啊？唔知啊。攞嚟坑嘅，攞嚟呃嘅，唔熟都坑唔到你啦。佢開廠問你借幾錢啊？唔係，佢好似做開門廠噶嘛，資金周轉唔過，話發工資。佢問你借幾錢？借咗5萬蚊。一個開廠要發工資嘅人問你借5萬都唔使借啦，係嘛？彎雞啦，佢話佢搬廠喎，嗰時候玩得好興啊，嗰時候。你喺度候人嘅利息，人哋候你隻雞乸，麻煩。我依家諗住佢還清晒，我就拉黑晒呢幫人。唔好出去玩啦，賭有咩啊？你求其搵啲嘢玩下啦。無底洞嚟嘅，真係無底洞到不得了。戒賭先戒咗幫人，可能我你戒人，跟住咧，你搵到一個新嘅興趣，好自然呢樣嘢就唔記得咗噶啦。好似我咁啫嘛，我飲咗應該3年酒啦吧，係每個月20日以上嘅3年。咁呢排又健下身啊，又試下太凍啦，呢幾日冇釣魚。以前係中意飲酒嘅，之後咧戒，好似學識咗打牌先把酒戒咗。以前都係有酒癮嘅。一個邏輯啫，咁你學識咗其他嘢，你咪將呢樣嘢戒咗咯。唔係啊，你知唔知飲酒？好似學一樣比一樣衰嘅，點解？你知唔知飲酒同打牌最大嘅區別係咩啊？打牌貴啊！貴啊！屌你有冇計過條數啊？貴啊！你飲死1晚幾多錢啫？係嘛？係啊！你飲死1晚幾多錢啫？打牌貴啊，大佬！輸咗你又唔開心，贏咗又請食飯。係啊，都係輸咗幾日都瞓，夜晚都瞓唔好。咪咯，輸咗又唔開心，贏咗又要請食飯，唔掂水啊！咁樣真係唔得。呢樣嘢唔玩得。你翻去咩啦？你翻去飲酒啦。好嘅。唔掂得啊！呢樣嘢吓。好。希望你盡早行出嚟啦。我張晉同賭毒不共戴天。牛丸展開有咩好展開啫？逢星期四係牛丸啊嘛，嗰日食，跟住佢哋咧會攞啲信封製成啲啤牌。有啲係打下鬥地主啊，有啲又3公下。我玩咗幾次，你阿媽牛肉丸都贏唔到粒翻嚟。個個星期四嗰2粒牛肉丸都要輸喺埋出去撲街，唔賭啦我，冇呢個命。唔係啊，我無人問津啊，所以黃都唔關我事。我只要同賭毒不共戴天就得啦。係啊，牛丸都輸喺埋。刪除咧，我舉個例子，我刪咗你，我係想睇下你會唔會加返我，我想睇下你咩態度。跟住咧，我拉黑你咧，係我同我自己喺度鬥氣，明白嗎？然之後咧，如果你發信息俾我，我已讀不回咧，就真係放低咗你啦。